今集又係 Helga 喺度同大家見面。今期咧就仲請咗一位新嘅拍檔，佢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eggy。大家好，唔知大家對前兩集嘅節目仲有冇印象呢？講真相嗰期呢，咁呢就係 Peggy 嚟頂我嘅班啦。咁今日呢，呢個強力嘅候補，我哋嘅頭號粉絲 Peggy 呢，就繼續呢係嚟頂敏大人嘅班，咁呢，就同我哋一齊完成呢個新嘅節目啦。哇！呢個開頭好制式。咁依家已經係11月啦，踏入咗11月。咁上個月呢，就係10月嘅。咁10月呢，又點呢？其實10月冇乜關係嘅，只係我哋今期嘅節目呢，係 O， 跟住呢，係啦，就勉強係扯翻上個月咁，懶係好似同10月有關啫。咁其實我哋今期嘅主題呢，又同10月冇咩關係咯。敏大人想死，究竟想做咩啊？兩個人，你估我哋想講乜？我哋想講呢樣，講笑啫，嘅仲想講講。係啦，我哋今期呢係 O 字開頭 ，O for OMG。咁今期嘅特別之處係咩呢？就可以 OMG 可以再 for Oh my gosh， 咁 Oh my gosh 仲可以再 for 咩呢？就 Oh my god、Oh my gosh 同埋 Oh my goodness 都可以。喺度不斷拓展呢個詞，好啦，咁喺呢個 Oh my god 嘅情況下，其實喺我哋嘅生活中好多時都會遇到啦，就係中文嘅哦，我的天啊，哦，上天啊！上天啊，我的天字接龍成語，1、2、3開始。天佑，我俾多你2分鐘。天向上，天向上咪成語嚟嘅喎。好啦，今日啲碗你洗，就這麼愉快地決定啦。咁好多啦，咩天時地利啊，唔知點解想講慘住人寰，明明同個天字冇關係。好啦，扯咗好遠啦，翻嚟，今次係 O， 跟住 OMG 嘅 short for Oh my god 啦 ，Oh my gosh。我以前聽過有講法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你唔係教徒嘅話咧，照計係唔好去講 Oh my god， 你去講 Oh my goodness。係啊。Gosh， 我真係唔知喎。咁我哋喺度就囊括晒所有唔同嘅人啦，就係 Oh my God，no，OMG， 成語接龍都帶走咗。好，繼續各位觀眾再嚟天，大家諗到咩咧？天荒地老。哦，犀利！但係你都係要洗碗嘅。咁其實我哋就首先啱好可以嚟講下，究竟 O 字開頭嘅10月發生咗啲乜嘢令人覺得 OMG 嘅事呢？嗱，我哋就首先見到呢個有一對新人呢，喺11期間呢就結婚，咁呢佢哋從屋企去到辦婚禮嘅場地呢，本來大概需要3個鐘，係啦，3個鐘嘅車程嘅，結果就從清晨開到夜晚，佢已經醒㗎啦，覺得我早啲出發，咁又塞住咗我，跟住呢，咁呢對新人呢，咁啊神咁早就出發，去場地啦，跟住佢喺微信發朋友圈就話：哎呀，我出發啦咁樣。唉，不過真係好塞啊！過咗幾個鐘呢，仲係等，結果開到晚上呢，佢都仲塞咗喺度。所以佢就係咁樣，即係佢終係喺晚上嗱，佢早上5點幾開車啦，喺晚上8點幾呢，終於係開14個幾鐘車咧，終於係到達咗目的地嘅。咁但係佢哋又唔係唯一一對喺呢個高速公路俾人塞住嘅新人啦。另一個故事呢，就係講，哎呀，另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心態好正能量嘅表現啦，咁就係點呢？就係有對新人又結婚啦，咁佢就係又塞咗喺個車度，咁就好糾結啦，就係點啊？依家都快4點啦，婚禮5點半開始啊，咁樣落去，都到啦，係啊，撞鬼啊！媒婆話：哎呀，我要趕下一攤啊，快啲啦！真係，好似我啲牧師咪話我要支持唔係我要主持兩對新，我要主持我要主持，我要主持，唔係主持。我要有啲牧師話我要主持2對新人嘅婚禮咁啊嘛，即係大家有唔同嘅 schedule 要去 run 落去，咁佢哋咧就係不斷打電話出去，咁點算咧？就塞咗喺半路度啦。咁新娘着住婚紗，酒店嘅人喺度等候，但係事與願違，究竟我同我嘅新娘幾時可以行入嗰條命運嘅紅地毯咧？係唔知嘅，佢就覺得哎呀，弊啦咁樣。咁我相信佢心裏邊都好 OMG， 即係又會諗，哎呀，趁得閒結婚，點樣知都唔得閒結婚，天都唔幫我。
跟住咧呢個時候咧，佢就醒醒目目咁聽到呢個 FM 交通之聲電台喺度播放路況。於是咧呢位醒目嘅新郎哥就打電話跟呢個高速007節目取得咗聯繫。佢希望咧就了解前方嘅路況嘅啫。佢嗰個主持人咧就係覺得哇前方好弊啊，即係佢係好大流量嘅車塞住晒，冇辦法。咁佢就問咗個情況。咁我主持人都好熱心咁問翻，哦咁你哋係咩事啊？咁樣咁急，跟住我哋趕住結婚啊！跟住咧，咁呢個主持人咧就響應啦，佢就喺呢個電台度咧主持婚禮啦。啱好佢又做過婚禮司儀嘅，咁就喺全省嘅聽眾嘅見證下，咁我哋咧就希望嚟到祝福呢一對新娘小嚴同阿小女。阿新娘係小嚴，阿小女係男噶，新郎跟住就祝福佢哋即係白頭到老之類啦。咁咧小嚴同小女咧就話佢想同大家呢個結婚嘅新人講，塞車唔代表乜嘢嘅，呢個係我哋邁向婚姻生活嘅第一步。咁咧係啦，跟住咧喺電話嗰頭傳嚟咗呢個大家都話我願意，咁亦都響起咗溫情嘅婚禮歌曲給你們。好啦，我哋依家聽下呢首歌，講下笑啫，我哋係冇準備呢首歌。好啦，大家係咪會覺得 OMG 呢個條友搞咩啊？咁仲有啲咩奇怪嘅新聞呢？ Hickey 你覺得你仲有啲咩正能量嘅新聞可以分享下呢？好嘅，依家咧我哋嚟到呢個福州。福州喺邊啊？福州同福建係咪同一個地方嚟㗎？你考到我呢個地理成績咁差嘅人，中國地圖真係無能為力。好啦，某省唔知邊度啊？雖然我唔知福州係咪福建。OK， 咁嚟到睇到呢個福州，哇！呢件事真係有啲，我哋見到一個81歲嘅婆婆啦，佢竟然喺度做俯臥撐，喺度做俯臥撐。婆婆唔可以做俯臥撐咩？睇小娘家你咁都算，令人最 OM 上山打老虎都係我。有啲阿媽嘅幾強大，阿仔啊，快煲湯等我上山打隻老虎，整啲虎鞭過你吃咁。咁點咧？呢個81歲嘅婆婆，佢最令人 OMG 嗰件事咧，竟然係可以喺20分鐘裏面做200個俯臥撐。200個？我想知你可唔可以做20個啊？連續？唔得，我覺得我1分鐘唔得喎。唔係1分鐘，唔使幾多分鐘就做20個，你要做3年嘅。我20個，我覺得我都做唔到咯。你冇斷咁做3年，撐咗喺嗰度。我真係覺得呢個婆婆真係可以去申請吉尼斯紀錄㗎啦。係喎，好勁喎！仲我哋仲見到佢係同後生仔一齊做，跟住後生仔女低咗。依家啲後生仔真係太渣，好似 Peggy 咁。冇錯，而且佢仲 show 出咗佢嘅肱二頭肌。肱二頭肌好搞笑啊！佢個樣咧，同埋佢嘅手咧，都因為年紀嘅關係，即係比較有一啲皺紋啦咁樣。但係佢個肱二頭肌嗰位好飽滿，我覺得隻手冇皺紋，完全好有安全感啊！係啊，看家護宅第一選擇李奶奶。其實嗰個力氣咧，今個月仲睇到個新聞咧，就係呢個有一個牧師咧喺度，即係好大力啦，咁就大力到係嗰個強壯嘅牧師，咁佢破咗好多世界紀錄啦，又搬呢樣拉嗰樣咁樣啦。跟住最近嘅一個世界紀錄咧，好似係一個人拉咗一部重達189噸嘅飛機，哇！真係被譽為最強壯嘅牧師。其實你想唔想自己大力啊，或者咩嘅咧？作為女人，我覺得有先。咁你都如算如願以上啦，唔使再講啦。你啲咁嘅力，即係開樽蓋都成問題。你唔好話我開樽蓋，我真係唔係好敢開。唔敢開？唔係，係易拉罐嗰啲樽蓋啫，因為成日都有割親手，所以我覺得真係點會割親手啊？你塞落個窿度，跟住向後扯噶嘛。冇辦法，太蠢，得大拇指度。你點解要用大拇指開樽蓋？咁你可以買嗰隻向下拍嗰隻㗎。唔得，我有陰影。我以前細個試過，即係開到咧好大個口流晒，啤晒啲血出嚟，然之後我就開始就完全唔敢開呢啲罐啦。哦，我細個都試過釘書機釘入隻手度啊，但係我都照用釘書機啊。唔得，太恐怖咯。好啦，我有少少走題啦，開易拉罐呢個問題，大家小心啲啊！但係照計你彎住個環向後拉就冇乜問題嘅。唔係好似我啲咁蠢人。你一時諗唔開，究竟你啲手指點樣擺可以割到自己嘅咧？真係諗唔明。跟住咧，唉，就係 OMG 嘅究竟真係，因為一啲人可以拉得喐飛機，一啲人可以做200個俯臥撐，一啲人係連易拉罐開唔到。冇錯，個世界真係無奇不有。咁佢就係拉喐咗部飛機啦。咁其實真係好得意。其實大力咧，雖然唔係
係好似嗰啲咩透視眼啊嗰啲咁樣，究竟係即係唔係話有透視眼啊識飛啊呢啲，但係其實算唔算特異功能嘅咧？咁大力，古老話裏邊有個都係靠大力嘅啫嘛。不過我覺得其實呢啲嘢可以練嘅，我又冇覺得話好似你透視眼嗰啲咁，嗰啲都可以練㗎喎。透視眼都可以。唔係普通人可以練，即係你識少少之後可以練㗎。所以我第一陣同你講點樣可以練啦。佢係不過我諗起俄羅斯一個大力士，跟住講起佢大力士，佢點練嘅咧？就係佢阿媽細個時候叫佢舉一隻小嘅牛牛，跟住佢就舉重舉隻牛牛，跟住隨住佢一日一日大，力氣一日一日大，咁咧佢就舉一隻大嘅牛牛，跟住到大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舉起一隻大牛啦，咁樣。即係都係從細練。都係練咯，係啊。但係俄羅斯人本身係比較大力大隻㗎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咩忍者修練嘅方法就係即係一棵樹種落去，跟住咧又係每日跳過嗰棵樹啊嘛，跟住嗰棵樹越跳越高，越生越高，跟住越跳越高，越跳越高，咁咪練輕功咁咯，好似話。但係我覺得前期嗰啲你喺人嘅極限嗰邊，佢你咁樣跳，佢冇乜進步㗎喎。嗰棵樹得3厘米，咁你日日跳攬都攬咗過去咯，係後邊就要畫喪跳咁樣先有進步咯，可能。所以我覺得心口碎大石都係一件好 OMG 嘅事，你都唔知人哋點練㗎喎。硬氣功咯，冇錯，都係靠。係咯，都係有得練啊！嗰啲哇鎖喉嚨頂嗰個槍，嗰支咧楊家槍嗰支槍咯，頂都係咁樣，都係啲少林硬氣功。咁呢啲大力啊、大隻啊，上帝賜予佢神力。有啲評論真係，咁你其實覺得如果真係上帝嘅意思，上帝要佢咁大力嚟做咩嘢？拖飛機啊？定係攞嚟拖嗰部諾亞方舟咧？即係如果上帝做每樣嘢都有意圖嘅，即係有時我哋話上帝未必會俾你想要嘅嘢，但係會俾你需要嘅嘢嘛。咁究竟需要一啲可以拉得落189噸力，喂189噸飛機嘅力，究竟係攞嚟做乜嘢咧？收電燈膽都會碾碎嗰個燈泡嘅喎，照計嚟講係咪？同埋同佢嘅職業咧，覺得一個牧師係你係魔鬼去死啊！嘅一巴冚死佢，賜嘅力量嚟對付啲咩？好有安全感咧！啊，你個魔鬼嘅掟部飛機過去。好啦，喺呢啲各樣無厘頭嘅瑣事之後咧，我哋就入一入歌，聽翻一首 Lily Allen 嘅 Fuck You。對於生活上一啲唔好嘅令我哋 OMG 嘅事，我哋就跟住唱首歌，咁就過去啦。Look inside your tiny mind, then look a bit harder. 'Cause we're so uninspired, so sick and tired of all the hatred you harbor. So you say it's not okay to be gay, well I think you're just evil. You're just some racist who can't tie my laces. Your point of view is medieval. That's not how you find it. Do you really enjoy living a life that's so hateful? 'Cause there's a hole where your soul should be. You're losing control of it, and it's really distasteful.
go to war, well, you're already in one. 'Cause it's people